我哋要調位喎。係啊，可以喎。因為腳我係腳同邊個啊？腳同手啊應該。手咁定手一組。喂梁少梁少做得非常之好啊！佢攞鉸剪咧，直頭你剪晒你嗰 part，因為我都多嘢搞。佢剪咗忽咧，我係頭啊嘛。頭，你記住雙面嘅喎梁少。哇！柒撚到！係，我有2份噶嘛。喂我哋本身2份係2個人睇1份噶嘛，你慳啲時間啊大佬！喂師兄啊，你哋雙面㗎！真係喎！哇！喂點解？你黐翻先梁少。哇！你真係叻唔切喎呢啲正宗。太撚醒啊！喂師兄，你讚撚到佢鬆毛鬆翼啊師兄！你第一下讚佢真係以為自己好撚醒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係，我係佢杯麵係冇嘢，以為係嗰啲咧呢啲啊，仆街！我話有幾條友係冇收錢嘅，認真。唔知係個 feel 似係個 feel 似係啊！如果你哋真係冇俾到錢咧，建議誠實翻少少。啊！唉，梁少啊！撚嘢啊你！我執撚晒啊！唔係呢條友好啦，戇鳩，佢全日已經係鳩鳩地。係啊！喂，梁少俾張紙巾嚟照顧下我先啦，我撚晒啦，我真係黐撚線啊！真係好攰。想屌臭佢啊！唔係我買少邊州嗰位係濕撚晒啊！但係應該唔係淋落去，唔係淋落去啊！ feel 得入電滲出嚟，可以賴埋一份。賴尿啊，係賴出嚟，係黑到賴。一嘢劈落去就咁打開㗎嘛，一刀流啊！一定你係要咁樣鋸啊！師兄，你咁樣啦，一定一冚咁樣落去啊！快啲啦！上面都未啊！你試嚇！我屌你啊！撚樣啦！你撚大啊！好撚想殺啊！我屌你啊！乜嘢啊？第一次㗎啦，黐撚線你㗎！仲攞住把刀㗎，恐怖啊！屌佢老母，梁少！喂，真係落街度係啊！喂，邊嘅？係啊，你啊！你聽啊，梁少！梁少，快！佢而家咧搶唔到嘅話，其實我哋有另外一個優惠咧，就係俾搶唔到嘅人嘅。嗱，佢嗰個曲咧就係11.4 20分可以用嘅。仆街，屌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差啲好似露咗個電話出嚟，咁撚大鑊！要遮一遮遮先，先啊！遮一遮先，遮一遮先。我驚你嗰個信用卡俾人攞嚟撳俾人盜用啊！你呢個先係最大優惠喎！好，直頭優惠券都唔使撳啦，用你個信用卡撳係，因為最盡係呢個直位。接免費。真路啊驚！冇事，有時真係玩到信用卡都露埋，大家可以攞去課金啦。你話邊個位啊？睇下先啦，呢度咯，咩事啊？再落佢老母臭閪！嗱呢度選擇及添加優惠券係嘛？啱啱咧俾錢嗰個位咧，你碌到最底啦。選擇或添加優惠券一撳入去咧，一陣間我哋嗰個曲咧即刻打，咁又冇問題。但係我哋搭4先係喎，做咩啊？已經暴露咗啦！嚇！喂大家唔好打俾梁少啊！嚇你電話暴露咗啊！好撚多人打咗俾梁少，但係呢個不是係屬於呢個 Panda Mart 贊助嘅部分㗎，嚇係意外嘅現場嚟㗎。呢個電話係真㗎，大家唔好。呢個先係 Panda Mart 嘅最大優惠喎又。咁啊嗱，一陣間咧就係呢個位咧嚇，添加優惠券呢個位咧就打翻嗰個代碼咧就可以提㗎。但係搭4先撳到出去㗎，即係搭4嗰個曲咧先生效。我哋搭4就會公佈㗎啦。咁我哋而家有啲咩搞住先啊？踢住場波先啊，唔通？可能要教個鬧鐘提翻我哋出嚟撳啊！踢住先，校個鬧鐘先。好，咁我而家咧，我有啊，開咗點啊？開下箱啫。喂，佢分巷版同埋日版，我頂咗肺。巷版咧就冇 J 嘅，係佢好侮辱性地咧幫嘉誠加條白色底褲。係咁咧，咁我咧就你知好景不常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好少可咧，訂飛狗特登訂日版㗎嘛。係，所以我最近咧就買翻咗條有 J 嘅日版。即係你已經有一盒係冇 J 㗎，係出邊係未開嘅不過。梁少聽個電話先啊！梁少已經係
永遠飛行模式㗎啦。冇錯冇錯。佢已經係轉電話啊，聽日。你唔係永遠飛行模式緊嘅咩？教我請勿打擾㗎啦誒，搞乜撚嘢？係。喂，梁少你確定咗啊？我冇啊。嚇戇鳩啊！你有冇確定？喂，做咩啊？梁少你啱啱確定咗？你有冇確定咗啊？嚇？有冇而家即時取消即時？有冇㗎？邊度啊？呢度。壞消息，壞消息。取消，目前不適用。你做咩咁確定啊？但係梁師傅，你未用曲㗎喎。唔晒。搞乜撚嘢啊？喂！唔緊要啦，讓俾佢哋咯。梁師傅唔知係咪真係你哋打電話打到佢 short 撚咗咧？佢撳撚咗確定冇啦啦隻喎。手唔知做乜撚嘢。唔知係手痕定乜撚嘢，擰下撳撚咗出去啊！搞咩 Eric？搞咩 Eric？你做乜撚嘢做乜啊？撚嘢 Eric？屌！你咩事？搞撚嘢 Eric？屌喂！你唔正常。你好唔精神喎！未夠鐘啊！屌！唔係幫你示範唔到，我哋即刻撳一嚿水。落多張啱啱一嚿水得唔得？但係我哋一個 account 好似冇得叫2次咁樣。同時間得唔得係咪唔得好似唔係，但係我哋啱啱所有流程都做晒嘅，係爭打曲嗰個位啫。打曲，好撚癲喎！真係，哇！真係笑到撲街 ，Eric。基本上我哋完成度有99%嘅都應該收貨嘅。其實都得嘅。都 OK。仲有3分鐘，好喎。咪講下一陣間場波有咩心水咯，梁師。反正而家冇嘢講咯。卡塔爾對厄瓜多爾，厄瓜多爾有冇球星㗎？有冇出名㗎？兩隊都係 Google 隊啊嘛，接緊係。咁肯定係卡塔爾啦。卡塔爾啊。為佢成個世界盃都可以買到係。係。做咩？唔係你講場波仲撚好笑，即係場波係人都知嘅發生咩事。唔係，你冇貨派啊，因為唔係喎，你唔開電話嗰啲手足揾唔到你喎，唔係已經分未咁快，未咁快，唔係一陣間分唔到咧，到底係南亞手足定係邊位手足啊？屌你老味！唔係梁師傅好想做科片節目好耐，但係 call 佢電話嗰種 call in 咯。立即訂購啦！喂，by the way，佢呢個買咧係有 KK Points 做嘅。 KK Day Points。Yes，KK Day Points。喂，屌！喂！冇事，冇啦，玩完啦，尹少今晚唔使瞓啦。玩完，梁師傅就係咁癲咯，只能夠講。我屌！你好撚癲啊！唔係我，喂真，你好撚癲！你可唔可以睇下先轉出嚟？即係嗰個。玩能住，算啦，反正都唔關我事。已經收到電話啦，喂師傅，你係食粒放地嘅定經先啊！已經收到沒有來電顯示啦。你搞乜？邊位手足啊？你試下聽你搞乜撚啊？師兄你好啊，買咗 KK Day 未啊？有冇？即係跟足行程，唔使煩。師兄你好，喂 Hello，安德少。揾咗啦已經，上大學已經係玩能源啦。唔係睇先，而家你要去翻呢頁先，而家冇嘢㗎啦。而家冇嘢，最緊要係入翻呢個呢個位，呢個位，呢個位，呢個位緊要嘅。呢個位緊要啊！啊，I'm so sorry 啊！隊換。Yes。就係呢個。其實呢個係重要㗎，其實。係啊。就係即係你收翻30蚊先啦。
咪笑。爽。我已經係電話已經係停止唔到啦，咪笑。 100條線等緊你啦，好似歡樂滿東華咁喎，呢度已經係100條線等緊你啦。入球停不了啊！冇停過㗎，佢呢個係冇停過啊！你搞高人唔緊要，你搞高到我嘛。冇錯，師兄。冇錯。有時啲嘢攞晒真嘅嘢出嚟都未必係件好事，總之就整個假賬戶入嚟咧 ，KK 啲假賬戶咪算咯。因為真實用家係咪？真實用家係啊佢白金會員，全部都係訂單嚟。勁狂。係啊，唔係我哋真實用家咧，下下 show 資料又咧攞，真嘢嚟講好大鑊，係咪先？太撚狂啊！呢個，即係澳洲電話都有，澳洲電話都有。澳洲手喂，中啊！師兄你好。誒，你咁樣接一接，收你漫遊費。阿先接到啊，接到啊，點啊？係咁啊，請回答呢個有獎問答遊戲嘅問題先。係咁啊，我哋呢個 JFFT 咧，我哋同 KKday 咧有個活動噶嘛。咁個兌換碼係咩咧？係就兩個數字。 OK，下一個。師兄你好，佢打嚟又唔出聲啲人。好嘅，會唔會震㗎？你部機會震到個咪喎。哇！大家對於個行程有冇啲咩？我最精彩已經做咗出嚟咯喎。攬住啲雪糕筒你擺個褲袋先開，因為未停過。係啊，唔係一定要擺開啊嗰個係。嗰陣都冇停過，因為係啊。我想講啱啱發生咗個悲劇，咩事你有玩 Pokemon 嗰個 card game 噶嘛？係啊。跟住我女朋友就揾我，因為我冇玩噶嘛，佢又唔知用 Apple iOS 嗰個咧，佢又唔知可以訂閲佢嗰個 VIP 嘅，有得免費2個月咁樣嘅，但係佢就係 Android 嚟噶嘛，佢話冇，跟住又叫我喂誒，跟住叫我 down 個 game，之後咧佢就將個 AC 轉落去我部手機度，之後用我手機去訂閲咗嗰個免費之後再取消訂閲，咁但係好死唔死佢 down 完之後咧，跟住佢就就俾翻我啦，跟住又你 delete 得㗎啦個 game， 跟住但係咧我就反正 down 咗，不如抽2抽先啦，跟住我發現登入極都係佢個 AC 喎，跟住我喺度諗緊點樣登出咧，跟住喺度揾佢設定嗰個位啦，嗰個咩剷除資料，戇撚鳩啊！你咪撚嚟剷剷除帳號資料咁樣，OK 係呢個啦，之後我即刻 delete 咗，登入到啦，終於可以開新 AC 啦。你好撚搞笑喎！跟住原來嗰個剷除資料係成個帳號幫佢剷鳩咗。佢有冇課金落去㗎？佢有冇課咗金落去抽？冇，但係佢用咗好多時間去儲嗰啲唔知咩絕版卡啊！我係即係所以已經有啲絕版卡喺度㗎啦。唔係發現到佢另一面啊！相處咗咁多年咧，第一次見到佢嬲到扎扎跳嗰個感覺，幾爽。唔係因為我冇心噶嘛，我唔係啲惡意報復啊，唔係惡意整蠱啊嘛，係咪先？主要係柒咯。跟住第一次見到，嬲到扎扎跳，原來係咁樣嘅。好啦，戇鳩喎，但係佢個登出位係咁撚隱蔽，鬼知啊！我係支持㗎。我同埋我即刻上網揾，原來啲人都會問隻 game 係點樣登出嘅，所以呢個位冇預你會登出咯，我諗啲人係。咁啊係，多數一個 AC 玩晒佢啦。喂，但係你 delete 嗰個 account 嘅時候，你係冇一刻諗過係會 delete 咗佢個 account 咁咩？我以為嗰個位就係登出啊嘛，唔知咩剷除帳號資料。先剷除帳號資料喎，你都講得出啦。剷除帳號資料喎。因為同埋多數你要 delete account，佢問你好多個確認啊嘛。我就咁剷除帳戶資料確認搞撚掂，邊度有諗過係咁撚簡單、咁撚輕鬆去剷除一個 AC 嘅資料啊？係因為我又睇佢玩咁樣，我又想同佢隻抽，所以我先想玩嘅。點知最後大家兩個都唔使玩。佢係咪已經完全放棄咗呢個遊戲啦咁？冇嘅，佢咪 send 信揾個客服睇下有冇機會揾得翻咯。有啲咁嘅機制啊嘛。所有悲劇都係源於意外啦。意外啦，你都意外啦。意外嘅嘢冇人想噶嘛，係咪先？變咗真人隻抽冇啊。只能夠講係少少可惜啦。I've got a perfect puzzle for you.